Hello， 大家好，我係 Kimi 啊。咁啊，今日應大家要求啊，就今日同大家嚟呢度睇夜景啊。咁啊，我依家喺邊呢？我依家就喺 South Perth， 但係睇夜景之前，各位嚟 Perth 嘅一定要食呢間餐廳。咁呢，今日嚟睇夜景之前呢，就要嚟呢間餐廳度食意粉啦。呢間可以話係嚟到 Perth咁多間餐廳之中，嚟呢度一定要必食呢間啊！真係唔食嘅話呢，就走寶啦，真係。好啦，咁我哋而家呢，今日就唔算好多人，咁可能依家都仲係早啦，依家大概夜晚6點半鐘到，咁所以呢，都唔係話好多人。好啦，咁我哋而家入去先啦，我哋。好啦，就已經入到嚟呢個餐廳，就啱啱已經叫咗嘢啦。咁咧，你又可以見到呢間餐廳咧，其實係非常之細嘅。咁咧，如果你少人嚟嘅話咧，其實你坐呢位咧都係非常之逼嘅。但係咧，就係呢間餐廳嘅特色嚟嘅，就永遠都係逼逼地咁樣。同埋呢間餐廳係唔接受 walk in 嘅，就算你係幾多人嚟都好咧，你都要過嚟等齊人先俾你入去嘅。咁可能就今日唔係咁多人啦，可能依家時間都係早。依家都係大概6點8個字左右，所以就未算係咁多人。如果大家 weekend 嚟嘅話咧，就係要超級逼，你要等好耐嘅。你4、5個人嘅話咧，可能分分鐘要等個幾2個鐘先入到嚟嘅。咁咧，我頭先就叫咗2個意粉，就1個魷魚，90% 都食唔晒㗎啦，因為佢呢度啲 serving 真係太大份啦。嗱，你可以睇下隔離啦，隔離人哋就係嗰啲 pizza 就係咁樣嘅。咁其實呢度啲 serving 都幾大份下嘅。哇！呢個魷魚啦，嗱，呢個魷魚先正啊嘛，呢個魷魚先似樣啊。上次我喺 Rockingham 食嗰個唔似樣嗰個，呢個先正啊嘛，呢個。好啦，唔客氣啦。嗱，呢個係咁樣一嚿超大嚿嘅。哦，呢個先似樣啊！上次 Rockingham 嗰個唔似樣啊，嗰個係魷魚條啊，嗰個係。成串嚟啊！成串嚟啦！Yep。哇！太大個，張台細得滯，擺唔落啊！哇！呢啲佢哋啲意粉係極度芝士啊，係超芝士啊，係。尤其是呢個 carbonara 食一個係滯到飛天嘅，呢個係。佢呢個就係傳說中嘅墨魚意粉。咁佢呢個咧就有3個 choice 揀嘅，可以有白汁、茄汁同埋呢個 rose sauce 嘅。咁我就自己中意呢個 rose sauce 多啲。咁所以咧，我次次嚟食咧都一定會食呢個嘅。呢
個超好食呢個。好啦，食完墨魚意粉咧，就食呢個 cream sauce 呢個 carbonara 啦。呢個係滯到飛天嘅，呢個係真係。你可以睇下佢嗰啲 cream 啊。呢個係超流啊！呢個係超好食，超流。呢間意粉鋪咧，除咗收 Perth 呢度之外咧，UW 隔離咧都有一間嘅，叫分店啦。咁我記得嗰陣時咧，我續讀緊書嗰陣時咧，佢就想做啲 lunch special， 就係20蚊就加即係一個外賣盒嘅意粉，再加一個 tiramisu 咁樣食嘅。我記得嗰陣時返學嗰陣時咧，一個禮拜起碼食過2鑊嘅。嗰陣時就係暴肥嘅主要原因啦。嗰陣時因為真係太好食。好啦，食完意粉啦，超級飽啊，係超滯啊！尤其是嗰個 carbonara 係超滯啊！咁咧，如果即係大家一班人去食嘅話咧，記得試埋佢哋嘅甜品 tiramisu， 又係非常之好食嘅。咁但係咧，我頭先就拆咗超多嘢，咁所以咧就，好飽啊！所以食唔落甜品啦。咁而家咧就已經嚟到 South Perth 我哋呢度嘅大草皮地啦。咁咧睇咩咧？就當然帶大家睇下呢度嘅夜景啦。好啦，我而家咧就換咗我另外一支鏡頭，咁就咧頭先就 zoom 近咗少少，就俾各位睇下啦。咁所以咧就可能個光線充足咧，因為呢支 zoom 鏡係4光圈，所以就冇另外嗰支廣角鏡咁大光圈，咁所以咧呢家呢個 video 就可能會暗少少啦。咁而家咧就已經嚟到個海旁啦，咁你可以見到咧對面就係我哋嘅 city 啦。咁其實咧 city 就係咁大把嘅啫。咁如果你可以見到啦，最高樓呢度啦 ，zoom 近少少俾大家睇下。咁咧最高樓呢度咧就係 Elizabeth Quay 啦。咁隔離呢度咧就係即係 city 都係一部分啦。咁啊最篤篤嗰度就應該係點講啊？靠近 East Perth 嗰頭咁上下噶啦，應該係。咁講到最中心咧，就一定係呢紮高樓啦。咁你可以見到咧，唔知睇唔睇到啦？再 zoom 近多少少先。嗱，你可以見到咧，最高樓我哋就有 BHP 啦，有 Rio Tinto 啦。咁即係呢啲都係比較大嘅 mining 公司。咁咧就因為澳洲嘅 mining 就係最揾錢嘅，尤其是西澳，咁所以咧最高嘅大樓咧就一定係 BHP 啦，我諗應該係啦 ，BHP 就係最高啦，跟住之後就係 Rio Tinto， 咁隔離第3棟最高嗰個就唔知邊間啦，睇唔到，我依家好遠。咁呢度咧就係 South Perth 個海旁啦，
咁就係 Perth 嘅夜景啦，可以叫做。咁其實 Perth 嘅夜景咧就真係呢個位咯，即係如果大家要睇嘅就真係 South Perth 呢個位就會好啲，即係你要喺對面岸睇先會睇到啲咁歪嘅角度先睇得晒咯。咁如果你喺 City 嘅話咧，就睇唔晒咁多啦。嗱，你可以見到啦，遠處咧，嗱有再 zoom 近少少俾大家睇啦，係見到有隻船咁樣喺度咧。咁其實呢度咧就係點講啊？ Transperth 呢度咧，即係我哋呢個嘅公共交通網絡咧，係有提供船來回呢個 South Perth 同埋 City 嘅。咁就係香港嘅天星小輪咁嘅意思啦。咁就即係來回 South Perth 同埋 City， 咁就大家可以搭船咁樣去玩下都 OK 嘅，都冇問題嘅。咁而家咧，我又沿住呢度行去另外嗰邊，同大家望下啦，我哋。即係如果大家想睇 City 夜景嘅話咧，咁除咗 South Perth 呢個草皮地之外咧，咁其實就可以選擇走入去直情 Elizabeth Quay 入邊嘅。咁因為佢入邊咧，佢有新起咗一個噴水池。咁個噴水池有陣時夜晚咧就會搞到五顏六色咁樣嘅。咁其實嗰個都係幾靚嘅，即係影相都係會幾靚嘅。同埋佢依家有個新起一個叫 Landmark， 有個洋葱圈咁嘅物體咁樣嘅。咁嗰個又係唔知整嚟做乜鬼，但係嗰個又係點講啊？即係 Elizabeth Quay 入邊依家叫做一個 Landmark 咁樣嘅咯。咁而家就係咁樣啦。咁我呢個大草皮地咧，咁其實平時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嘅，即係沿住 South Perth 呢個草皮啦，咁就可以撐艇啦，咁可以踩單車啦，咁有陣時好多時都啲人啊會過嚟 picnic啊、放狗啊咁樣都有嘅。咁有陣時咧仲會有啲點講啊？有陣時會 set up 一啲超級大嘅巨型上滑梯啊，或者甚至乎澳洲國慶啦，即係放煙花或者嚟呢度搞呢個點講入籍嘅 citizenship 嘅 ceremony 都會喺度搞嘅。咁呢個草皮地咧係非常之大，非常之大，真係你可以沿住呢度行咧，真係其實都好多嘢睇嘅，即係一個比較 chill 咯 ，enjoy 咯，即係譬如睇下日落啊咁樣，坐下草皮地咁樣嗰啲咁嘅呢啲生活咯。咁其實咧，依家你可以見到我周圍都係冇乜嘢嘅呢度。嗱，你可以睇下啦，周圍對面就係呢啲咁嘅住宅草皮地咁樣啦。哇！呢部機真係正喎，依家就算我周圍冇乜燈光，影出嚟個效果都 OK 喎，喂掂喎！我呢部機冇買錯啊，呢個依家沾自喜緊啦，依家喂影夜景 OK 喎，呢個都其實嗱咁依家咧咁樣望出嚟咧就係咁呢個對面 City 咁嘅 buildings 咁樣啦，即係我依家就喺個草皮地中間度行咁樣啦。因為其實依家咧你見到都好多有唔同嘅人都喺度晨運啦。唔係黐線，唔係晨運黐線，做運動咯，跑步咯，放下狗，跟住有啲朋友咁樣吹下水，喺度傾下偈咁樣咯。黐孖筋係夜晚7點幾就嚟晨運，癲咗，係咯。咁South Perth就係咁樣咯，即係夜景啦，滿足咗大家嘅要求啦。咁啊，唔知即係大家嘅 expectation 會係正常啊，定係差唔多啊？咁相對嚟講，比香港就肯定冇咁靚噶啦。即係你香港，你兩邊都有得睇，但係呢度冇嘅，淨係 South Perth 望翻去 City， 但係你 City 望翻嚟 South Perth 咧，就係黑咪掹咁啊，乜都冇得睇嘅。咁啊，相比起香港真係爭好遠嘅，但係都 OK 嘅。呢個 South Perth 嘅草皮地係一個幾唔錯嘅一個 picnic 嘅一個熱點啊，我可以話係。咁好啦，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啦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拜。